嚟到中山就係實現撈汁自由啊！螺絲蝦22，花螺32，生蠔22。我哋今日3個人啊，點咗11個餸，平到阿媽唔認得。好食嗰一句啦！今日又嚟到中山食一間附近街坊推薦嘅撈汁店。嗱，呢間嘢係咁樣嘅，佢哋以前咧就喺白水井嗰邊自己推部車出嚟賣嘅啫，賣啊賣到開咗店啊！最重要嘅就係話佢哋係全部新鮮嘅。到啦！呢度人均嘅話30到50。你好，歡迎光臨，一位啊！而家5點半啦嚇，成間店除咗阿芬一個男人之外，基本上冇乜人。佢正常可以坐埋出邊㗎。老闆幾多歲啊？今年30歲咯。結咗婚未啊？結咗咯。有冇機會咯？唔係，我幫佢女朋友問嘅。聖子王推唔推薦啊？推薦，非常新鮮。乜嘢聖子？北海。係咪啊？唔係魚架包喎。生蠔又係邊度生蠔啊？魚生。呢一份有幾多隻5隻。22蚊你有5隻啊？係。絕對新鮮。絕對，唔係嘅鋪頭送俾你。我好想問，你賣得咁平，其實你每一碟你可以賺到幾多錢啊？睇市價咯，有時6、7蚊咯，好事實。呢度鋪租幾錢啊？差唔多9000。9000蚊2層樓。係。你一個月揾唔揾到10萬啊？揾唔到。揾唔到啊？有冇車？車有。結咗婚幾年？結咗婚3年啫。你咁老實嘅你，小心啊！出邊好多衰人㗎，你咁老實。次次嚟親中山食飯，我就只會俾我哋嘅總價震大驚。最後先話俾你聽。哇！謝謝我，謝謝你。唔好意思，真係個人控制唔住，次嚟到中山我就好中意同香港比㗎。我雖然喺香港冇食過撈汁嘅嘢，但係可以預想到香港呢一碟撈汁鮑魚，起碼賣你68，香港呢個粉40蚊，花螺就呢度80分。攞個計算機嚟俾我計數先。8碟嘢裏邊有2碟係齋嘅，其他全部海鮮嘅情況下，183嚟啦嚇。陳村粉12蚊，非常香。好好食，佢嘅花生油勁香，跟住佢放咗炸蒜，佢會更加濕潤啲，佢嘅味入得好好，很不錯。38蚊一碟鮑魚啊，係香辣味嘅，啲料係全部放晒喺度咯。我喺廣州叫外賣冇可能食到咁靚嘅撈汁，層次非常豐富。第一啖落去，佢嘅油香同埋佢嗰乾辣椒嘅味道，佢融得好好。你成個嘴而家就係 feel 到嗰種哇好香嘅辣椒味，但係你唔會覺得太辣，好好。你食埋啲炸料啊？玩嘢啊！你咪成日覺得我害柒你啫？我點食啊？你到底有冇當我係博主？我係專業嘅，你成扎攞去啲嘢食啊，擺落個口度食啊嘛。我唔中，好食啊嘛係嘛？聖子王28蚊。哇！呢個聖子仔絕對靚嘢啦，哥哥，夠爽夠彈夠香，滿滿嘅芝麻香，仲有少少嘅鹹味，已經好香啦隻聖子。生蠔22係芥末味嘅，生蠔我覺得佢要再進步一下自己嘅煮嘢技術，煮耐咗，好啱我。咁咪個人口味咯。我中意嗰啲再生啲嘅。螺絲蝦22，唔確定有冇高㗎，佢哋隨機買嘅啫。抵食啦，3個幾一隻螺絲蝦，醃到咁好味又新鮮。我而家食呢啲嘢都係咁樣㗎。你個汁有冇冚過你嗰個海鮮嘅味道先？阿哥哥姐姐，如果你話冚咗少少，死啦！但係如果你話同我好自信咁話冇咁樣，我就會覺得專業。花螺32。良心嗱，你話佢呢個花螺係咪嗰啲大靚花螺？肯定冇可能佢賣30幾蚊。但係呢個花螺新鮮，爽爽淡淡。唔好意思，真係炒常。我哋呢啲花甲16蚊，蒜香味㗎啊！我話俾你聽啊，芬，佢哋呢度所有嘅撈汁嘅蒜香味，80%用嘅係炸蒜，好香。我都未食過有人咁樣做呢個蒜香啊！呢啲先叫做創作，而唔係叫跟風。3個味道排落嚟嚇，第1名香辣一定要叫。第2名食佢哋嘅蒜香，第3名忍無可忍嘅情況下冇得選擇，你再食佢哋嘅芥末蟲草花沙溪牛肉粥啊，18蚊。我真係發誓，你一食就食得出，佢一定係沙溪牛。點解？新鮮有口感，嫩，而且佢呢種嫩絕對冇用生粉拿過。我作為一個廣州人，我食呢個粥啊，我自己覺得是挺好的。我哋今日3個人啊，點咗11個餸，掹掹緊食得晒，最後埋單259蚊。我認認真真咁推薦俾每一個人，真心。中山我嚟咁多次，每一次都會揾到驚喜。如果你想話安靜啲咧，就好似我哋咁樣5點半就嚟食。但係而家我哋7點幾，慢慢多人啦啊！以後啊，提醒我啊，芬啊，好多人問又方唔方便停車啊？望下出邊好多位停車啊！大家話俾我聽，使唔使每一期都話俾你聽有冇位停車啊？